哇！今日晨咁早就過到嚟珠海高欄呢度啦，好耐冇出去釣魚啦，出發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成年冇更新過啦，好耐冇出去釣魚啦，因為上年整傷咗隻腳，斷咗條前叉，所以休息咗大半年。今日過到嚟高欄港，第一次釣魚金魚，試水，找回釣魚嘅感覺。之後會陸續更新。釣點不怕日曬雨淋，而且非常舒服。要釣魚就要先打窩。打窩啊！嚟到先打窩。臘魚粉加葡萄粉加臘魚蝦。打窩邊個釣啊？準備開始作釣，勾兩隻南極蝦來，釣雙勾，釣到底，攞 1.75 嘅腳線，3克嘅圓，好細嘅勾就得噶啦。用嘅係佛竿，比較靈敏。大半年冇釣魚啦，真係度日如年啊！一日唔釣魚，真係行路都打倒騰啊！1個月唔釣魚，屙尿都打冷震啊！半年唔釣魚，好似隻過街老鼠；1年唔釣魚，不如就條鹹魚啦！起身，起份口。諗下壞力話佢出刀啦嘛，邊有出個力字啊？佢發力嘅嘛，啱啱發個力。哇！勁啊！爽！哇！呢條大呢條，有冇參網？呢啲咪係釣手啦，扭吉㗎，係咁點喎？唔係，我問你少啲嘢。如果嘴皮都唔入嘴嘅，咁呢個難。好輕口啊，快如果嘴皮嘅。蝦片，乜嚟嘅？第一條。大把金股啊，又一條啊，勁啊，林哥！哎呀，臘魚帶口咁嘛？有鐘！大金股！哇，揼晒水！哇！大金股！上嚟！哇！大金股！哇！飆啊！喂，啱咁睇皮啊！仲有，哎呀，條水烏頭都有，哇！又烏頭好大條啊！靚，哇！10多幾條啦，全部烏頭呢邊，大佬啲魚你釣晒啦，我就喺你隔離，都咬都唔咬我，係咪我人品有問題啫？啊！船斷咗嘛？咁勁一條烏頭，船都拉斷埋。睇下面啊！肥仔機鋪一隻。哇！咁啊，我俾佢兜啊！烏頭。撈低。全場最威金股啦，又一條金股。正啊！啲金股清清。你開玩笑嘅喎，加名啊，金股。問你啦。金股又烏口埋金股，乜魚？哇！大鯇魚。死機頭，又中啦，揀光，整咗上嚟啦，
大碗魚。哎呀，間哥，好啊，有間哥。大碗魚，哇！大碗魚，攻佢，差唔差到？好耶！掂晒。OK。今日嘅收穫，開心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同大家講拜拜。好啦，放雞邊個放雞？釣魚都係為咗同班朋友出嚟飲下燒酒、吹下水啫，開先！